蜜蜂啊，我喐唔到啊！新嘅概念，狂風浪蝶，咁點樣搬走啊？歡迎大家翻嚟陪我哋好食懶飛嘅，今日又到 K 太睇樓團喎。咁大家知道卡加利嘅樓咧就升得非常之厲害啊，咁所以今次就特別啲帶大家睇下20萬以下嘅樓盤啊。我哋而家就係身處於 SE 啊，即係東南部 Calgary Village， 好多人都知道會係一個 mobile home 嘅一個地方啦。咁啊 mobile home 咧，其實聽落就幾難聽嘅，咁但係事實又係咪如此咧？咁佢嘅價錢又係點樣咧？今日就帶大家望一望啦。呢個社區其實都幾大喎，同埋好靜添啊！好靜啊！我頭先就我哋問過地產姐姐咧，咁就話即係呢個 mobile home 嘅 community 係主要個 segment， 即係個叫咩啊？住客啦，係會係咩人咧？咁佢就隨佢答喎，乜人都有。唔係好明顯嘅，我哋睇到車啊嗰啲咧，都唔係一啲話難用嗰啲嚟嘅，有啲貴嘢喺度，啲車有貴車嘅。咁所以其實係唔係代表咗住 mobile home 就好窮啊，揾唔到錢啊？都幾可以否定呢個説法㗎啦。因為睇佢哋嘅一身裝潢裝備啊都唔差嘅，咁但係問題係的而且確個社區裏邊咧就唔大一致性嘅，好似我哋將會帶大家睇嗰啲屋咁啦，可能有新起嘅，可能係有90年起，跟住再翻新嘅，咁所以咧喺表面上面咧係有啲屋嘅外表會爛溶溶嘅，但係亦都有一啲屋係好新好靚。其實對我嚟講咧，我初時自己嘅想像咧，我以為 mobile home 咧係一啲貨櫃屋。哦，我以為係香港錦田嗰類咯，係啦。office 啲嗰啲咧，黃色一個箱嗰啲啊。我諗住佢應該會靚少少嘅，但係我嚟到呢度之後咧，我完全覺得，咦，原來係真係完全唔係我想像咁傻仔，諗埋啲無謂嘢。同埋你會見到呢度住緊嘅人咧，其實佢哋係擺好多心機係去 decorate 佢哋自己個花園，even 係佢哋個 deck 啦，同間屋啦，你係會好明顯見到佢哋有好多心思落去嘅，所以就唔係好似我嘅想像就諗，mobile home 隨時都搬得啦，我唔會理咁多嘢噶啦，完全唔係呢樣嘢咯。係啦，咁安全方面咧，其實每個新入住嘅住客啦、租客都應該要噶啦，就要填一份表啊。咁就要申報佢哋嗰啲有關嘅一啲 information 先可以正式批文，跟住住得。我頭先睇佢哋噏過咧，係話3-4張自己查家宅。係㗎，係好似係好長下嘅。咁相對性地咧，對呢一個區嘅居民、原有嘅居民咧嘅安全性就可以提高不少啦。另外咧，我都有問過 Realtor 姐姐咧，到底即係買呢啲屋嘅時候，即係要注意啲乜嘢啦？我諗對我嚟講最緊要就係個錢啊。係啊，冇錯。係啦，咁佢都有講過，即係 mortgage 係可以做到嘅，不過就 depends on 即係你自己個狀況係點樣樣啦。不過佢都有提過，其實最主要都會係揾翻一啲 finance 嘅嗰啲叫做財仔啊，香港叫財仔啊，係啦，淨係嗰啲先肯借錢咯 ，lease 咯，或者佢話 personal lease 咯，係啦，呢個多啲。咁所以呢個我諗係 mobile home 方面一個需要注意嘅地方。又所以頭先我哋見到來往往咧入嚟睇屋嘅人咧，其實都好似係似乎係年紀大少少嘅朋友，即係有啲錢，仲要係 local 人。係啦，暫時我哋睇到就 OK 嘅。咁呢一樣嘢係第一點啦，即係 mortgage 方面啦。第二點就係每個月你要俾一嚿唔細嘅地租啦，呢度係要1299蚊嘅，兩間都係嘅話。喺門口入嚟右邊咧，就係第一間房啦。呢間房細細地，但係可以做係 definitely 一個小朋友房嘅 size 咯，我自己覺得。咁就 twin bed 都應該擺到嘅，係啦。大人都得係嘛 ？Queen 應該唔得啦 ，Queen 喎，你睇下個門去到呢度喎，睇下先啊。所以我當咁樣開咗啦，其實呢度真係一個 twin bed 就完啦，Queen 唔到係。
咁但係都大大地喎，其實啱埋啊！都大喎。雖然我開唔到手，係咯，咁但係都 OK 係啦。可以玩捉伊人啊！好有情趣啊！好大陣嗰啲新嘅裝修味，嗰啲油啊嗰啲係咯，嗰啲味係啦，所以係咯，所以 twin bed 啦應該係。所以呢間房咧，望住個窗咧就係望到出去我哋條路入嚟嗰邊嘅，係啦。隔離就係第二間房啦，哇！明顯大好多啊！呢間房，呢間係咪未係主人房喎？呢間唔係啊，呢間唔係啦，呢間咧 definitely 咧係可以 queen 啊，queen 嘅我都係覺得，即係因為個長度我預唔到啊。咦？呢個門醒目好多喎，大佬，可以180度開喎。哦！但係個房大咗，你睇下 K 生個 closet 好細啊！佢係一個長方體 ，that's it， 即係佢淨係可以咁樣向上發展啦。跟住呢一度咧，其實係已經係埲牆。咁呢間房大好多啦，係啦，但可惜嗰個 closet 咧就老間咗少少，係好細。呢個做小朋友房又太大咯，個房位，咁但係因為小朋友我 assume 佢嘅衫少啲啦 ，OK。但係如果大人嘅話，呢個 closet 又太細喎。睇下啦。好，我哋繼續。我哋睇完兩間房之後，接住就係個廁所啦。好大，真係大，即係以一個咁樣嘅 mobile house 嘅感覺嚟計。我哋繼續係3件套齊晒啦，浴缸、廁所、水龍頭，同埋其實呢間屋咧樓底都好高，俾我感覺係，所以成個感覺都好。咦？我甚至覺得佢個浴缸咧闊過我哋嗰個，闊啲咯。錯下，但係個牆就冇我哋屋企嗰個咁長啦。哦，佢就但係佢闊就闊啲喎，有啲好喎。一入嚟啊！大門轉左咧，就已經去到廳㗎啦。個廳好大，真係用好大嚟形容。咁當然你要預埋個位，要擺個餐，即係餐台啊嗰啲位啦。呢度都有簡單嘅一個小 island 嘅 area 係可以用到，其實都幾。佢呢個設計都好方正，同埋亦都係好足夠嘅位置放個整喺個成個廚房啊！咁呢邊又有另一個 pantry 嘅一個櫥櫃嘅位置啦。咁就所有呢啲嘢都已經係包晒㗎啦。所有基本加拿大買樓嘅幾件套咧，都係齊晒章嘅。咁咧，廚房隔離咧就有一個 pantry 係大嘅。而且佢係大過第一間小朋友房個 walk-in closet 嘅，真係得喎！我攤得開隻手喎。咁啊，大家都想像得到啦。如果喺度煮完飯嘅話咧，2-3個人你又可以偷雞唔愛飯台，直接喺呢度食，我都覺得 OK。呢度咯。係啦，咁就3個人冇問題嘅，咁就可以慳翻啲位。前邊就係 sofa，跟住電視就喺嗰邊。其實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哦，又係喎。係啊。sofa 你覺得係應該係？我覺得應該喺呢度。呢度咯。一係就喺呢一邊咯，個 sofa。OK。跟住就你而家企緊嗰度就會係電視咯。即係幾種擺法都得，因為佢個廳好方正啊，冇一個好明顯飯廳同埋 living room 嘅分別。咁喺廚房斜對面呢度咧，就係有個 mud room area。我仲喺度努力開緊。其實呢度咧係會連埋洗衣乾衣機嘅位嘅，不過呢個單位洗衣乾衣機就唔送嘅，就要自己買嘅。咁呢一道門咧就係通去後邊 deck 嘅。咁啊，如果呢個門咧開到嘅話咧，就會送俾 K 太啦。呢間屋我先試咗啦，我試完之後你先講呢樣嘢。咁梗係啦，如果唔係我會大力啲。我係開唔到，佢攞咗。呢個出去咧就係個 deck 嚟嘅，同埋後院啦。
可以咁講。同埋呢度係有一個小嘅位置咧，其實你可以做鞋櫃位嘅。所以其實我覺得整體即係你唔一定要喺頭先廳嗰個入門位嗰度做入門口，你可以喺呢邊個 deck 嗰度上咗嚟之後先入門。因為其實你見過有啲有防盜眼啦，頭先嗰對大門有冇防盜眼咧？我都冇為意添。咁你除晒啲衫之後咧，咁其實就可以掉落去個洗衣機嗰度。咁電箱都會喺呢個房度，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嘢啦。出去轉咗就係去到主人房啦。呢個主人房直情係成個 mobile home 嘅盡頭，咁所以係最大嘅房。你完全係擺邊都得啊！你張床其實我自己咁睇啊，即係當然你點都會，如果擺完張傾嘅時候咧，點都會係俾個門會見到噶啦，係啊，冇辦法，因為佢係一個好正方形嘅房。OK， 咁佢就有齊晒套廁同埋 walk-in closet。walk-in closet 都唔細啊呢個，同埋呢間主人房咧，其實就喺大路嘅另一邊，所以係會靜過正話嗰兩間房。隔離就會有廁所、套廁。哦，呢個係橢圓形啊！哇，係喎，咁有情調嘅呢個，幾靚喎！係喎，橢圓形真係幾靚喎，我想講。咁我哋身處嘅而家呢一間 mobile home 咧，係時候開估幾多錢啦？雖然咧正話就話咧呢一集咧所有嘅價錢咧都係低過20萬嘅，咁但係有冇確實嘅價錢先就話俾大家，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咧？咁其實而家呢間屋咧就係賣緊196900蚊嘅。你係20萬有找就已經做到業主啦。咁究竟196900蚊係可以買到幾大咧？3房，然後咧根據呢個資訊上嘅寫咧，都過1000尺嘅，1062尺。3房2廁，對，有一個係套房，是的，1062尺，其實真係幾抵玩。我覺得如果係以 Calgary 呢家嗰個市場嚟計咧，呢啲價錢咧係即係用價錢計咧，佢係抵玩嘅。不過喺我 Kata 自己個人嗰個諗法咧，我未明白到 mobile home 嗰個 beauty 係點咯。因為可以搬咯，你搬去 BC 都得喎。即係成間屋拖走啊！係啊，成個抬起就可以搬走啊。不過你運費會貴啲咯。但係地產姐姐都喺度講，佢就話唔係一個好恐怖嘅價錢咯。幾年前平啲嘅，其實呢個係真。同埋每個月你需要交嘅費用又會多咗，因為佢需要交一個租地費嘅。咁但係不失為一個入門選擇嚟嘅，講真。我唔知道嗰啲 depreciation 可以去到幾大，因為始終 mobile home 佢用料同原本嗰啲 house 啊、townhouse 係唔係有分別咧？我就冇呢一個專業嘅認知去話俾大家知嘅。咁但係咧，好老實講，我喺室內見到嘅話咧，其實佢哋手工係唔差嘅。係，因為我哋呢一身處呢一間屋咧係全新嘅，係啦，冇人住過嘅，咁所以其實一入到嚟咧真係好大陣新屋嘅味道咯，即係佢又唔似香港嗰啲裝修味喎，佢係真係所有啲膠啊、地板啊，跟住所有嗰啲物料撈埋一齊嘅一個特別喺加拿大新屋嘅味道。咁啊，冇理由淨係帶大家睇一間咁少噶嘛，咁啊，梗係睇埋第二間啦。其實就係相鄰嘅啫，喺隔離嘅啫。咁呢一間咧就唔係全新嘅，但係咧呢一間係新裝修嘅。咁就歡迎大家嚟到我嘅新屋啦。係咩？呢一間咧就係1184尺嘅，咁佢唔係全新嘅。正話我帶大家睇嗰間咧就係新起新裝修，呢一間就淨係新裝修啫。咁但係咧唔好誤會 mobile house 咧嗰個間隔大家一樣，其實佢哋嘅間隔係非常之唔同㗎。入嚟睇，我哋睇下 K 山第二頭家啦。入嚟轉右就已經係個 dining room 同埋廚房㗎啦。
咁就呢一邊就比嗰邊間隔分明啲啊，因為正話嗰間就冇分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咁但係呢一邊咧，其實咧入門口轉右就係一個廚房同埋 dining room 啦。呢間屋有咩特點啊？K 生，我都唔知。佢啲房去晒一邊啊。OK。咁就3間房都會靜。正話咧2間房細房就係黐大路，淨係主人房先至喺裏邊。咁呢一度咧3間房咧就全部喺晒另外一邊。咁入到嚟最出就係 dining room， 中間就係 living room， 最遠咧就係幾間房啦。咁所以間隔上面我自己就覺得第2間係好啲。係啊，我都覺得呢間個 layout 幾好。哇，好大喎！同埋呢個 island 咧，真係俾你食嘢啦，食到飯啦，又比頭先嗰個更加食到飯啦，應該係啊，因為其實你企出嚟呢邊咧，其實已經可以擺到凳㗎啦。係啊，即係呢一應該係話加拿大好興話咩早餐台啊嘛。對。咁 mobile home 又唔係幾千尺，都係千幾尺啫。咁所以就慳慳地，呢一張我嚟食飯啦，好夠啊，成個人攤少都得。除咗食飯之外咧，其實呢一度咧係好大個空間，係可以做到一個小偏廳添啊。其實得。咁我又想問下啦，我有啲好奇、好心急，呢間第2頭家其實係咪大啲咧？我冇。呢間大啲，1184尺，我入嚟嗰時講咗啦。OK，你嗰日喺多咗幾十尺。房聽我講嘢嘅。係啊。佢大過嗰邊100尺嘅，嗰邊1026啫。呢邊就1184啊，即係多咗85至86尺。OK。所以係大啲嘅，的而且確。佢呢度呢上一手應該係焗爐係好少用，睇得出極乾淨。個爐頭就正常嘅電磁爐咯，雪櫃咯，洗碗機咯。但係就唔係全新啦，係咪？唔係全新。正話嗰間就全新咯。洗碗機都好新淨，睇落去係個雪櫃就好明顯有好明顯嘅使用痕跡。咁喺廚房 dining room 嗰邊出嚟咧，直行就係呢一個 Unity 嚟，應該唔係喎，原來係俾你掛衫嘅。一個小 closet。咁咧，跟住就到 living room 啦。living room 就唔少啦，呢個好明顯都係大過正話嗰個嘅，其實呢個係，應該勁大喎。同埋樓底都唔矮嘅，其實。哇，好細粒啊，K 生你。好難得咁細粒係嘛？係。咁呢一邊都係睇下大家就想點擺啦。我估都係是但一邊擺 sofa，另外嗰邊就會係電視咁樣。你個 sofa 可以點 L 型都得，U 型都得。係啊，因為冇正話嗰個咁樣，正話嗰個就有個半個 island 喺度阻住咗。因為嗰個連住廚房，冇錯。呢個係完全係一個好大好方正任擺 U 型 sofa。咁喺 living room 再行入去啦，就去到3間房嘅位置啦。第一間房係咪同正話嗰間一樣大？唔係啊，大好多啊！呢間大啲啊？即係如果你同嗰邊嘅第2間房計，就好似係差唔多。咁呢度咧都定咗冇辦法啦，床一定應該喺呢邊，係床頭喺呢邊，床喺嗰邊。咁跟住之後咧，呢個應該係 closet 啦，唔算太大啦。係。咁但係房嚟講，佢係大嘅。佢呢度都仲有個角落頭，即係你擺完床之後，呢度都仲有個角落頭，你其實可以有個擺啲櫃啊、擺啲嘢嘅地方。同埋有一樣嘢，無論點呢度嘅設計，佢都係放你3邊落床，我覺得。係啊。係咪啊？係啦，將床擺咗喺你嗰邊位置嘅時候咧，因為呢度係門嘅位咯，咁所以你一定唔可以塞住個門噶嘛。咁另一邊廂就係呢度又係一個氣口嘅位咯，所以你又係唔可以塞住佢喎。所以你一定要3邊落床。電箱喺呢度，呢間房就收埋咗個電箱，所以有咩事就要呢間房嘅朋友咧負責去操控住啊。咁嚟到第一個廁所啦，
使用痕跡一定有嘅，因為始終都唔係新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嗰邊佢呢一個廁所咧，同隔離嗰間屋設備都係一樣啦，星盤、廁所、浴缸咁樣。咁但係我驟眼望佢咧，呢個浴缸好似仲大過之前喎。你企入去試下咪？唔得啊！我着咗鞋啊。哦，係。所以唔可以入去。咁就冇乜嘢特別 OK 嘅。執一執咯，或者可能呢間要清潔一定要清潔咯，係咁噶啦。就好啦，嚟睇埋第二間房。咦？呢個門係呢個係出去嘅門。出去 deck 嗰個門。哦，都係開咗嘅話就會送俾我噶啦，K 大。但係我都係開唔到啊，所以好，呢度第二間房啦。咦？呢間房係細啲嘅喎。係啦，即係就好似隔離屋嘅第一間房咁樣啦。咁就 Closet 細過嗰個 Closet 冇得抹盡隻手。咦係喎，都係細喎。哇，好黑啊，已經見唔到你啦。係咪啊？OK，咁就冇乜嘢話特別，但係好方正。呢一個可唔可以擺 Queen 我唔知啊。唔得，因為有啲老尷，我覺得。要就翻呢度開門啦。係啦。咁呢度壓咗一截。所以床頭應該喺我呢邊。細路仔房。一個 twins bed 咯，所以一係床頭可唔可以嗰度咧？唔得。因為你唔可以去到尾咯，有個窿，所以都淨係床頭喺我呢邊。都唔係嘅，如果你揀一啲有腳嗰啲床。又係喎 ，OK。但係係咯，可能得嘅，但係係嘅，呢個應該係比較適合做小朋友。冇錯。咁就出去睇埋。經過第二間房之後咧，就去到洗衣乾衣嘅地方啦。呢一間 mobile house 咧，個 laundry room 咧就冇特別間開嘅。隨屋附送一部乾衣機啊，不過洗衣機咧就要下一手業主自己買啦。哇！呢個主人房咧不得了啦，好似大過正話嗰個，我覺得係喎，係大過正話嗰個喎，係喎，係啊，哇超大喎呢個，呢個係完全將床擺邊都得喎，真係喎，係嘛？床頭擺你好主要都係喺呢邊床頭噶啦。咁兩邊有出氣口，跟住三邊落床咁樣，跟住床尾就係 closet walk-in closet， 呢個係大嘅，我又可以中意飲。你好中意玩伏匿匿喎，其實係啊，有啲情趣，仲有秘密武器啊，好過正話間新屋嘅。哦，呢度有雙星。哦，係。呢個係有雙星。阿 K 生最中意嘅雙星，同埋乾濕分離喎。咦？咩事？又嚟 gathering 我哋。呢個係馬桶。哦。馬桶位，冇門，不過總算要分。門你咪開翻呢個咯。唔得啊？得咩？咁咪唔會睇到你咯。唔係啊。耶！好似加拿大現有廁所公廁嗰啲罅咁大喎。啲人成日講咧，加拿大啲廁所鬧好大嘅，呢個有加拿大傳統喎。你玩夠未啊？咁但係乾濕分離啊，呢個廁所係勁嘅。哇！呢個浴缸位對出，有一個極大嘅位置，你咪可以擺毛巾啊，成咯。OK，又係一樣咯，使用痕跡水漬嚟嘅啫，都係一啲。咁自己清潔下就 OK 啦。咁可能你話點解 K 生好似慢咁讚呢間咧？明明就衰過正話嗰間，因為大家未知價錢，一陣出到嚟講埋價錢，可能大家都會好似我咁啦。咁咧喺廁所出嚟咧，或者主人房嘅角落頭咧，就會有另外一個儲物空間。咁就 OK 嘅，多啲地方擺嘢啦。好啦，開估啦。咁呢一個1184尺嘅單位 mobile house 賣幾多錢咧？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咧？都係低過20萬，仲要低過13萬添，就係129900蚊，你已經可以擁有呢一間屋啦。喂，咁呢間好啲喎，呢間大啲咯，但係我唔係講大啲嘅問題，而係我覺得係個 layout 方面吸引多啲咯。冇錯，咁而且大家要計埋呢個社區咧，每個月要俾1300蚊租地嘅。咁租地佢包括有水啦、抌垃圾啦、clubhouse 啦嗰啲嘅。但係我覺得嗰邊就19萬幾，
呢邊就13萬，中間差距就6萬蚊啦。6萬蚊如果每個月要俾1300蚊嘅話，你都可以俾多好多年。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都中意呢邊多啲嘅，嗰個間隔比較好。我諗咁樣比較完之下咧，相對地我就會呢一個價錢會明多啲啦，係啦，所以就係點解正話大家見到 K3好似中意呢間多啲，就係個原因啦，就係因為我窮。係，但係其實仲有冇得再平啲嘅咧？到底？你話翻俾我哋知。咁咧平當然有平嘅代價啦。隔離咧就有一個好大嘅 deck， 咁呢度只不過係好細嘅 deck， 就係阿 K 太而家企住嗰個啊。咁跟住就冇啊，呢度就風啊，我喐唔到啊，佢喺學個機度啊，點算啊？咁咪喐。咁啊係啦，就係因為可能少咗個 deck 啦，少咗水泥石屎地啦，就會有好多昆蟲仔啊。咁我都覺得好痕啊。咁但係車我依家直接泊呢度嘅 ，OK。你影唔影到你？我唔知啊，隻嘢係咁跟住我啊！佢跟住你喎，佢真係跟住你。係你甩咗佢啦。我唔知鏡頭佢有冇上個鏡。咁跟住就咁今日就帶大家睇咗呢兩間 Mobile House 啦，暫時都仲未賣出，不過今日好多人嚟睇屋，咁所以我覺得離售出不遠矣啊！咁啊有興趣嘅話，大家快啲過嚟睇一睇，幾有趣。其實因為 Mobile House 係相對於香港人啦，就係一個比較新嘅概念。狂風浪蝶，算你啦。梗係唔喺鏡頭面前啦。咁啊係因為 Mobile House 咧，其實喺香港人嘅概念而言比較個 concept 新啲啊。其實如果大家上網做少少 research 都知啊，Mobile House 喺北美係比較盛行啲嘅，咁喺歐洲、亞洲咧都比較少見嘅。咁亦都幾有趣，因為佢可以成間拎起嗌搬屋公司咁就搬走咗。我哋可以喺呢一度租1年，就跟住去第二度再租咁樣都得㗎。咁所以就幾有趣嘅。如果我覺得有啲朋友仔可能好中意新奇好玩刺激，但係又唔中意執屋嘅話，就啱你啊！即係你意思係搬屋？佢真係成間屋啊嘛，佢真係成間咁樣搬走啊，就可以唔使執咯啦。你意思係？係啊，唔使點執咯。OK， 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 selling point 嚟嘅。係啊，梗係啦。今集睇住咁多先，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更加可以分享俾你哋身邊嘅朋友仔睇，話俾佢哋知原來卡卡里係咁精彩嘅喎。想支持我哋嘅話，亦都可以試下用畫面右下角嘅 Super Fans 功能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